冇試過俾鬼責你？我有鬼責，我責過一次咁，但係已經足以經典，係嘛？因為唔係淨我一個。咁你講先啦，我嗰個唔知有冇你嗰個恐怖啊？我又你講係咪恐怖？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恐怖啊，因為我係有一段時間有2-3年，我係經常俾鬼責。係經常性地俾鬼責，係責到我都麻木咗，係嗰啲習慣咗，又嚟咁樣，係但係你嗰種會唔會覺得嗱啲人係因為好辛苦嘅，好辛苦嘅責完嗰下係喘晒氣，成身出晒冷汗，係咁樣樣嘅，係啊。咁但係你評估翻嗰段時間係咪？即係啲人話好攰啊，攰啊啲咁嘅肌肉疲勞啊或者唔知咩你個人就仲瞓緊，個腦就醒咗咁樣嗰啲嘢。係咪嗰種咧？嗱，因為喺咁多次裏面咧，有2次我係睇到有一個人影沉落去我度嘅，而我係完全感覺到佢個成個人嗰個形狀啊，即係佢成個即係擲落嚟嗰樣嘢嗰個形狀係一個人嚟嘅，係女嚟嘅。咁係咪仔嚟嘅？佢背佢正即係佢特別有個位硬啲咁樣。佢仲正面定背面？背面，即係屎忽重滾。睇到係啦，睇到佢係喺個天花板嗰度沉落嚟，跟住係仲要嗰個體型係要比我大嘅，仲要俾你大？係啊，體型係要比我又係大用嗰啲，係啦，我見親嗰啲都咁大都要隻，大佬咁樣，係啊，即係撞親 feel 到嗰啲。有冇後續嘅？但係冇乜後續。總之就係嗰一排就經常。嗰一排係都算係經常性發生，仲要喺我屋企咯。係啦，喺我屋企有幾次啦。咁有2-3次咧，就係我出 trip 嘅。跟埋你出去。咁唔一定跟埋出去嘅，可能係其他，我唔知啊。係啊，因為即係按有一次係我，因為擲到係可能我都唔係有個男人賞識咗阿斌哥，冇乜賞識，冇乜話特別感覺，跟住直頭即係初頭咧，頭唔係頭1-2次咧，可能跟住你哇一喐得翻一醒翻咧，跟住你就話哇，落去洗個面去廁所，跟住咧後面咧就擲完，咁啊繼續瞓啦，咁有一次係出 trip 同我同房嗰個咧，第2朝起身咁鬼嘢咁晚鬼殺咁嘈，通常都會發嗰啲嗌唔到但係嗌緊嘅聲。係啊，跟住我話你做乜琴日唔救我啊？跟住我琴晚俾鬼砸，好近㗎，即係嗰下，即係你係突然之間可能成，即係隻眼一望，跟住就啱啱就已經嗰個影就已經喺你呢個位，跟住落到嚟，就已經落嚟，跟住你完全 feel 到佢個 shape 係咁樣入埋砸咗落嚟，跟住仲要有一樣嘢就到個 shape 係啦。跟住仲要有一樣嘢，你套住咗佢嗰次係我都覺得俗稱嘅所謂，當俾鬼砸。你真係唔好當啊，大佬，好辛苦啊，真係揸落嚟，你 feel 到，因為嗰陣時有少少已經有少少竅門嘅，其實我因為你當係好攰啦，好攰定係話即係嗰種，即係你意識醒咗，你個身體未醒，即係已經有少少竅門，點樣可以快啲個人喐翻？快啲完事。係啦，點樣可以快啲完咗呢件事咁樣樣？咁但係嗰一次係。我想去做嗰個動作，第一隻係啦，擲翻去轉頭，跟住咧，你係感覺到嗰個擲住你嗰樣嘢再重疊，再沉多一下落嚟，係啊。嗱，嗰個咧就好似我咁聽落去好似冇啦，但係變得咧，但嗰個咧就難解釋啲，可能再難解釋啲，因為係有幾個巧合之謎嘅，你可以話。咁因為我而家搬入我而家個屋企嘅時候咧，咁開頭係家窮4壁嘅，咁自己喺度瞓，咁冇女朋友冇成，咁咧第一次啦人生聽到有個男人，好多人都係聽到呢個呼吸聲，即係咁類似咁樣嗰啲啦，咁嘅聲，跟住唔喐得，咁你知掙扎啦，好似你咁講啦，出腎寒咁樣嗰啲地。跟住話有冇搞我啊？咁樣我即係我首先係先入為主咗啦，一定係嗰啲嘢啦，對住我啊嘛，即係
有啲人講話呢啲係家臣，可能上一手咁大家共住。咁我就有冇搞我啊？而家間屋我住啊咁嘅嘢啦。鬧完之後咧冇事，咁耐都冇事，到而家都冇事。咁但係咧之後我識咗另一個女朋友啦，係我前任嚟嘅，都唔係現任啊。有一日我放工未翻到屋企，佢打俾我，咩事啊？冇啊，你翻嚟先啦。咁佢唔敢講嘅，佢第日先講翻。因為佢係仲喺間屋入邊。係啊，佢仲喺間屋入邊。佢第日朝早先同我講，琴日我遇到件咁嘅事。佢遇到嗰件事咧係同我一模一樣。有人去佢，跟住唔喐得。咁啊，因為小弟嘅感情比較奔波啊，比較波折少少啦。咁啊，呢個女朋友已經分咗手啦。咁同現任女朋友喺埋一齊嘅時候咧，第三次都係咁樣。佢又係咁。係啦，但係每件事發生之後咧，我都係趁我女朋友離開咗屋企，就鬧一鬧佢。嗱，呢個我女朋友，你搞佢真係搞我。係啦，即係如是者係3次重複都喺呢間屋嗰度。但係每次鬧完之後咧，都冇嗰件事嘅。係嘛？係啦，所以你話我又冇見到佢，但係又3次咁巧合。你話一次我又或者我女朋友前嗰個又係咁，加一個又係咁，咁啊即係有啲total 3次咁又同一個形式啊嘛，同埋都係同一個形式唔同嘅人，但係喺同一個地方。係啦，咁我就解釋唔到，我都當係咁，我覺得係共處嘅。咁你唔搞我，做乜搞你？即係只係可能知道。咁講多次，不過可能佢啱啱出嚟新，未見過呢個，佢係男，即係我係男人咧，男女都做，係啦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會唔會你嗰陣時係咪都係長頭髮先？可能打個招呼嘅。你嗰陣時好似都冇乜短頭髮過。咁可能佢都誤會咗，又想揾我，又紅姐，又肯我，又紅姐，唔好啦嘛。O 呢啲，你咪 O 呢啲，喂有條女喎，你咪 Holly 我哋呢個名都真係好多女仔都係。誤會咗啫，誤會咗啫。係咯，咁我係如果其他嗰啲濕濕碎碎嗰啲唔講啊，都係見到嘅下次再講咯，或者唔係好有 feel 嘅，就我就係如果俾鬼責係啊，我係因為我都唔建議大家試嘅。我唔係啊，唔係你想試就試得到嘅嘢嚟嘅，係啊。咁唔係有之後有啲啦，嗱，即係佢係 New Age 啲嘅，即係嗰啲人係 New Age 啲嘅。佢話其實俾鬼責佢唔係俾鬼責嘅，係一個靈魂提升嘅過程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佢話係你靈魂出竅嘅一個階段嚟啊。咁佢哋講得好遠噶嘛，即係你係你係可以喺你個瞓覺時間，跟住可以靈魂出竅而去 wish 係啦，去 wish 到唔同嘅維度，去睇到好多唔同嘅嘢。咁但係究竟係邊個？而你嗰下係即係你靈魂離開你嘅身體嗰一下，而俾你見到，就你就以為係其他嘢，其實可能係你自己嘅靈魂。而你個意識係覺得哇大撚鑊，即係你係自己入自己。係啦，即係大撚鑊，喂唔得，你要翻嚟。嗰種掙扎嘅過程。係啦，你要翻嚟就係你將自己嘅靈魂扯翻入去個身體。呢個係 New Age 嘅解釋啊。而係嗰下，跟住你，所以點解你見到係有一個同你個 shape 差唔多嘅嘢而喺上面咁樣瞓翻落嚟，係你嘅意識將佢扯翻落嚟。你話有冇諗過今晚翻去瞓之後，可能遇到人生第一次？都係唔好住啦。你想睇下留言啦。係啦，我哋會繼續探討下，即係由唔同嘅角度去探討下究竟靈異呢件係乜嘢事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咧，就繼續 follow 我哋啦，同埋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哋，同埋呢個啷啷鐘，啷啷鐘，係啦，同埋呢個啷啷鐘，係啦，咁你又可以知道我哋最新嘅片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到呢度啦，再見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